嗱呢個咧就咁樣啊，涉嫌佢哋咧就話你係去影響佢全運會嗰個開幕嗰個安保問題，咁咩意思啊？你咧就冇出門。唔好建議我哋可以出去㗎。我想問下你有咩證據話我？出嚟啊！有咩證據？俾我吹下，俾我吹下。佢出咯，你咪出咯。佢都要出，我都要出。嗱呢個你冇。呢個冇事，呢個我都香港人嚟㗎呢個。我喺香我要港翻香香港啊！港嚟，我屋企度你哋冇喐下。我香港翻嚟，琴晚佢哋同我一齊同我去玩，去海心沙玩，去影下景點，係冇問題，我係正常嘅正常嘅生活信，正常嘅觀光旅遊。佢翻嚟我就去帶佢去遊玩下，有咩問題？他那个姐姐可以都确定他是他姐姐可以走。我可以走出。離晒譜嘅你話你都走下啫，你真係咁搞錯，自己屋企人門口唔俾走嘅。咪咯。正常去遊玩，正常去定咩叫做踩點啊？你俾個解釋我。啊，他可以走，可以走。咁唔通佢正常家姐你冇理佢，你行啦，你去玩啦你。家姐你照去啦去啊，佢哋等緊你啊。不是，我哋應該好多9點半係我們只是勸你。家姐你唔好同佢講咁多，快啲佢哋等緊你啊嚇。勸你這全運會不要去那個啊，全運會那個地方去不了，你不要去了，所以勸你不要去。我現在我們去旅行，我們要出外玩。你去可以，你去可以。是嗎？你說我那個。你去可以，去可以。你唔好同佢解釋，你快啲啦，佢哋等你啊，唉。你不能總是。我現在要回香港了。啊，你可以，這個可以，這個可以。阿 Sir 咧？阿 Sir 咧？喂，走咗㗎啦，佢未俾報警嚟執我㗎喎。打翻電話俾佢啦。喺度，喺03房。